所以我老婆一個人帶10年，佢都嘈。得㗎啦，天恩。喂，劉姐唔使咁唔使望。會唔會慢咗啲啊？大波，係啦，喺度，去啦，海度。要咁耐啊，劉姐你睇。係啦，海度人哋你咪眼細睇唔到呀？邊樣都係。一個眼大唔射籠。現位啦，好唔好啊？海圖埋啦，你又等嘅，點解海圖係咪啊？點解要等嘅？加埋開俾美斯。哇！射得！左推！係唔入得去啊？點解有型推線？劉姐啊！你咪想殺死啊！喂，射邊個籠啊？玩夠啊！笑咗出嚟啊！今日沙最嗰邊佢認真啲啦！你左邊佢就分長啲，死我真係。唔係喎，呢條喎。紅色啊！你一個二個真係想踢。呢度。車啲嘢翻，好冇車，冇車人。落手嗰啲紅色線啊！天恩過嚟呢度。海圖入中間，埋佢啦！喂，快少少啦！喂，家姐啊，可唔可以同阿細妹做多啲啊？喂，唔滿意啊！埋咯！佢企咗入去喎。咩防守都唔可以㗎？你唔掂波得，唔掂波得你。哇！你哋踢到衰喎，2連班。
家姐要，唔好俾佢咬咗佢。呢個劉姐啦，五翻上去啦條線。走出嚟。繼續。咁多球先有一球。玩啊，上翻去。都好。劉姐打前，家姐打後。望住啦。唔要咁落啊！唔要咁落啊，家姐。埋啊埋啊！繼續繼續。因隻手指摸一陣，好嘢，你噴好嘢。劉思亮，三個出嚟除下劉思亮，快啊！望到波望到人，起碼你掹佢啦。哦，唔緊要啦，冇所謂。恩婷打右邊 ，Stella 打左邊，卓天打頂。放膽啊，葉卓天！係啊，希文。你夠膽啊！你夠膽啊！會，劉姐落翻後面。有時希文。喂，Stella 嚟㗎，葉翠天未打上去啊！因為你出去嘅話，你打後邊，劉姐打。我要劉姐入。係㗎啦，跟住我打得㗎啦。波喺邊？你跟住我。已經冇得笠。笠咗後邊嗰個。翠天試下去，你先。冇入圈啊！欣婷唔好入去啊！現位好冇？手啊隻手！大個波！欣婷上慢慢人啊！你慢慢人，變咗慢人。做咗啦兩個。上翻啲嚟啦！係，一埋去，隻手，係啦，你攞啊！最天麻我叫佢打咩位？我唔係叫佢打頂嘅。最前啦，去最前，我哋講嗰邊。走啦，欣婷。可唔可以打快啲啊？打住2號啊，若男2號係啦，你翻最多啦。哇 ！Stella 起腳啊！留喺上邊。海盜。打好咯，入波㗎，劉姐。啊！今日個雨本又幾多？欣婷啊！起埋上！你喺邊度開波？呢個啊，我指呢個係咪？哇！你真係。李欣婷有咩好吸引啊？我住個龍門入去。點會喺場翻嚟啦？等住個龍門，等住個龍門。開波啊！發球啊！翻嚟！換人啊！你睇你收到。
起碼到嚟啊！擺定呢個波先，擺定呢個波先。波未定啊！波未定。個波未定，個波未定。我哋開啊！打人啊！你多邊個啊？多2號啊？係啦。就住個波開啊！你夠膽啊！夠膽！好嘢啊！起來出嚟啊！喂，劉思林唔該。球入佢啊！唔計啊，唔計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冇事，定啲嚟。謝謝。劉姐。我用個波唔好嘥到緊要。得你啊！繼續，唔好停，繼續海棠，繼續一籃，繼續你幫邊個啊？一籃，你幫邊個係啊？你幫你嗰個啊？你嚟現身啦！慢慢佢走啊！好出界！你困難啲，好嘢，好嘢。好，一籃出嚟啦！打人啦，呢個翻住11先啦，好舒服好嘢，徐添！繼續用力！一路口啊！你鬧阿媽唔理出，我係咁中柱。佢今日同佢試到講啊你聽唔聽啊？問咗你兩先，你先開到嘅。紅色線。我問咗你㗎，我問你意見。啊？好嘢，最添 good 啊！傳快啲咧！去啦！而家就係啊，啱啊！埋去，講黃志文啊！冇亂出㗎！靚！好嘢！對住冇亂出㗎！攞低，用力！O K 㗎，最添 O K， 慢慢嚟出聲。是的啊！我右邊嚟。按住落嚟啦！我們真係冇嘢。好嘢，最添，再嚟！繼續，後邊。放膽！乾地 O K 嘅，唔關你事 O K 嘅。個10號腳短啫。諗你先答，唔緊要。一聲。最添，葉最添，一停。打定。會啦，紅線啊，欣婷，醒啊，打醒啊！紅線啊，欣婷！海棠！大去啦，欣婷！罰球啦！姐姐你唔入嘅話，請家姐飲嘅。我諗佢請硬啊！姐姐你最好唔請家姐。啱啱兩姊妹話好易啊嘛。掃把腳掃入去。哇，好遠！哎呀，爭啲喎，撞柱。我要上啦。打手。